喂邊位？女係咪你啊？出聲啊！阿生，咁夜仲未瞓，仲係好擔心你個女啊？我怕你聽晚12點前攞翻啲貨嚟交換你個女。你知我份人㗎啦，我冇電上咧，我控制唔到我自己㗎。聽晚之前你湊夠100斤啊！阿生，今日批貨值30萬，而家抬幾抬，個價翻值50萬，都要送晒啲貨翻嚟，救翻我女啊！去啊！去啊！阿生，記住啊，我變咗敗家，逼得我好慘啊！我冇放交俾你哋，我哋隨時都會死㗎。如果唔想死啊，聽晚12點前揾翻條靚妹出嚟。仲揾你唔到，你走去邊？救命啊！有冇人救啊！救阿仔，有冇事啊？我整親隻腳啊！我孭你一塊。小心！阿仔，你點啊？阿仔，好彩有你咋，冇事啦。阿仔，阿仔你點啊？我咁大個女都冇見過咁多血，撳住得唔得啊？得，要亂針。我唔識點樣去。睇清楚，你抬高頭望個天，揾唔揾到？我揾到啦！跟住北極星，就可以行出呢座山。阿仔，唔好瞓啦，起身啦，起身啊！起身龍成虎，阿仔，我唔會抌低你。你都唔准抌低我！你同我揾北極星，我就要翻屋企啊！你過嚟睇下貓仔，即刻講嘅，快啲抬下貓仔離開呢度啦！哎呀，仔啊！